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嗱喺呢度隆重宣佈咧，阿 Katie 老師嘅通靈班咧，本身係7月嘅11、12，係已經爆咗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已經冇位啦。咁好啦，不過咁啲粉絲咧仲好多係想參加咧，我哋就有一個新嘅通靈初班咧，就喺7月嘅25、26。冇錯，係啦，都係星期六日嚟嘅。都係星期六日啊，係全日班嚟嘅。咁你哋如果想報名咧，就揾小助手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阿 Katie 老師咧，呢個新壇啦，係觀音蓮花壇啦。咁嗰個觀音蓮花燈咧，已經陸續咧，有啲粉絲咧係已經咧認訂咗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各位邊位係想繼續去供呢個觀音蓮花燈嘅咧，就聯絡小助手啦。嗱，係得暫時係得咁多啦，而家仲有少部分咧可以俾你哋去請嚟供㗎嚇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就講到呢度先，大家記住揾小助手啦。好，拜拜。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凌晨空間之法界領航。咁啊，身邊咧我哋又請到阿 Sam 哥啦嚇。Hello。因為 Sam 哥之前嗰集就精彩啊！嗱，你哋睇翻之前嗰集，就係咧阿 Katie 老師咧就幫阿 Sam 哥咧就去揾翻已經過咗身嘅父母啦，係嘛？咁啊嗰集好精彩啊！講俾你聽啊！咁今集咧當然亦都好精彩啦。咁啊做咩咧？嗱，因為較早之時咧，阿 Katie 老師啊，即係要講緊咩前事先啊。咁啊 Sam 哥咧隻眼疾咧，當佢參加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睇緊佢比賽嘅。哇！我話呢個人唱歌咁好聽嘅咧，原來佢比賽嗰陣時隻眼係接近盲啊，全盲啊，係全盲，右眼全盲，係睇唔到嘢。咁但係咧已經咧，阿 Sam 哥咧啲譬如佢已經諗住退賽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俾個女一句鼓勵嘅説話，說服咗，就頂硬上咧，就去繼續比賽。你諗下隻眼去到就嚟盲，呢隻又就嚟盲嘅時候，竟然上台咧，原來啱啱 Sam 哥先講俾我聽喎，原來係啲人扶佢上去嘅啫喎。係啊，基本上都睇唔到嘢㗎啦。哇！嗰種意志力咧，唔知點解。好啦，驚人啊真係。阿 Sam 哥咧就有問題啦，想問翻你咧，究竟咧佢隻眼咧，你自己問佢啦。問乜嘢啊？我最想就知道咧，點解我會遭遇到開頭令到我睇唔到嘢，都好困擾咗成4年啊。咁跟住咧，又點解好似有冥冥中安排我參加呢個中年好聲音，而跟住又有個最特別嘅奇遇，就係我舊老闆睇到我咁嘅情況，佢又識得名醫林順潮醫生，咁佢直情係幫助到我做一個大手術，我奇蹟重見光明。咁係咪冥冥中關於我嘅前世今生事咧？又或者係咪上天有啲任務俾我咧？即係我一直都有呢個疑問想知道。咁其實今次咧就係阿 Katie 老師咧就叫做通靈問事。因為咧 Katie 老師咧除咗可以通靈你通到你嘅先人之外啦，亦都可以咧睇到你嘅前世啦。咁經過咁樣咧，然之後再解答翻咧你個問題嘅，呢個叫做通靈問事係嘛 Katie 老師？好神奇啊！有時咧就係同我哋都好多集之前有講嘅，同一個人嘅使命啦、天命啦。譬如我一世流流長喺度，咁我都要揾翻我點解我生存嘅意義係乜嘢咧？係咪？即係呢個咧，呢啲問題咧，好似講落好哲學性，但係其實咧又係好貼地嘅，即係好多人都會有諗呢啲嘢噶嘛。所以我哋有時咧都好多個案咧，佢哋會係喺呢個方面咧，就想知啊，會唔會同我嘅前世今生啊，我而家發生嘅，其實我最近多咗好多呢啲個案。咁啊睇完阿 Sam 哥，我再可以再分享。有一個係都好激勵嘅個案。好，咁我哋先拍咗呢集先。咁呢集咧就係叫做通靈問事嗱，由 Katie 老師嚟準備開始啦。好，阿 Sam 哥可以得到你嘅同意允許咧，請宇宙神明龍君上師咧開始一下啦。你剛才所講咧，爭啲失明呢個經歷，點解會有呢一件事嘅發生，而最後點解會奇蹟好翻咧？我可唔可以睇下點解啊？可以。我睇到你呢個眼疾咧，係一個因果嘅業障病嚟嘅喎，係你呢一生嘅可以講話一個會有嘅劫或者係啟幕，係啦，係會發生嘅。我睇下點解先。你嘅前世，我睇到一間好黑嘅房啦。咁咧，你係好似一個守住監倉嘅獄卒，有啲囚犯咧跪喺度，咁你就拎住皮鞭嘅，
咁啊打嗰啲人啦，嗰啲人係蒙住眼，其實已經啲眼係打傷咗㗎啦，蒙住眼咧個眼咧滲咗血水啦。你唔係被打嗰個人喎，係你打嗰個人。咁睇下點解你會做啲咁殘忍嘅嘢？因為嗰陣時咧，你係收到上頭嘅指示咧，呢啲人咧原來係第二個國家嘅俘虜嚟，你要逼供佢哋。咁即係你都係覺得我都冇辦法啦，我收 order 做嘢都係要做嘅咁樣。咁嗰啲人咧就死前咧俾咗個好大嘅 curses 詛咒佢就係。你搞到我咁痛苦，我第日我做鬼都唔放過你，不得好死，就將嗰個怨念咧喺晒個即係個今世個因果咧，就喺你個眼疾嗰度。咁點解會奇蹟好返咧？嗱，呢個就因為你嘅祖先嘅福德啦，佢就幫你做咗好多嘢，包括你頭先我哋上一集就講啦，你爸爸其實係每日為你念經啦，喺靈界，但係最大嗰個幫手咧，都係個祖先嘅福報。佢兌現咗一忽，佢幫你又即刻 cut 咗一下，即刻兌現燒咗呢筆帳啦。同埋你嘅前呢10零世裏邊咧，你做咗好多好事，所以嚟到呢度呢個劫係一定應嘅。但係12、3世加埋你個祖先咧，幫你化咗，所以你而你投胎呢一世嘅時候咧，你已知道你自己有呢個劫，你亦都係好堅定，我係要透由呢個劫去認清上天俾你呢個任務或者天命嘅，因為你會將呢件事咧，就係我頭先上一集講啦。如果我嗰個係生死之門咧，你呢個眼呢件事就係你嘅生死之門，即係分得好清楚你嘅前半生同埋後半生嘅一個 milestone， 一個里程碑啊，係咪啊？所以我睇到呢個係好重要呢件事，同埋你亦都透由呢件事，讓你感覺到人間好溫暖咯，同埋係呢件事係讓你嘅家人同你更加團結，同埋你嘅太太同你俾咗好多 love 同埋好多 support 你咯。呢個係我睇到係好多，係啊，明白，係啊，所以呢個係等我望一望。咁你嗰陣時咧，你講翻你嗰個前世啦，佢因為要執行呢種任務咧，其實有成日俾人咁詛咒啦。佢都係做咗一段時間，佢都係最後決定係金盆洗手不幹，即係唔想再做呢啲嘢，即係覺得佢嘅心都即係係啦，即係覺得唉，都即係成日都咁樣，即係你都驚嘅嗰陣時，因為驚咧，你報應報落我度算啦，唔好報落我後面下一代。即係你嗰陣時你有一座人哋有詛咒你，你自我又有個詛咒就係報應報落我度啦。咁你有時你一講呢啲嘢就大鑊啦，因為真係報應係報落我自己度。咁不過就唔係今世，下嘅第10幾世。咁所以我成日教啲個案咧，或者以前我啲學生話，你要好注意你自己講嘅嘢，唔好講話有咩報應報落我身上。你一講呢啲真係中㗎，真係唔好，亦唔好係嗰啲咩我今世做唔到啲嘢，下世做嗱，真係唔好講，因為你嗱咁你真係下世又做嗰啲嘢啦。OK，呢個所以呢個係好觸目驚心嘅，因為頭先我見到嗰啲跪喺度啲人咧，帶住個繃帶流緊血水咧，唔係你嚟㗎，係你打嗰啲人，要咁樣嚴刑逼供，喺個好黑，喺個地下室嚟嘅，好濕好笠，即係嗰啲伸手不見五指嗰度冇，嗰個朝代係冇得蠟燭㗎啫，即係冇電力嘅，冇嘅係好。所以我覺得我今世人咧，有陣時我好勞氣，想同人打交之前咧，即係年青嘅時，而家冇啦。年青嘅時咧，我都會打到即係明明我打贏㗎啦，但係去到最尾一拳我都會收嘅，我都會收嘅。你因為你有個你有個惻隱之心嘅，同埋你嗰陣時咧，你嗰世就係你自己就思考咯。唉，我為兩餐都唔使要做呢啲有報應，我不如我唔做呢啲啦，我做其他算啦。即係你係好多呢個臨埋立馬嘅意念嘅，即係不停忍，係啊，有呢一個嘅，係啊。但係咧，你嗰時我睇到你嗰世咧，身邊嗰啲獄卒咧，係得你係咁嘅啫，全部其他人都好殘忍嘅，即係全部都係咧，去到好盡。有啲甚至係打人泄憤咁樣嘅，即係已經近乎係變態㗎啦。
即係你係唯一一個清泉啦喺嗰班人入邊嘅，但係都唔係好多，都唔係好多，我都覺得好後悔。如果係聽你咁講都。係啊！哇！都好彩，好在佢唔係繼續嘅，如果唔係就淨係對眼咁少嘅咯。因為嗰個助冇機會好翻。其實咧好多善信唔知咧，佢哋成日問啦老師啊 Kitty 老師，我有冇冤親債主啊？咁其實好多人咧對冤親債主嘅認知係不足嘅。咩係為之一個中式我哋叫冤親債主啦？但係其實就係可能你前世害過、殺過嘅人，對方俾你一種嘅詛咒。詛咒係咩咧？都係一個負能量嘅攻擊。咁有時咧，我透人做法事咧，即係大家去睇翻蠟燭法事嗰段片啦。好多人都以為，蠟燭咁啊好順利咁樣燒啦，唔係㗎。其實有時中途咧，蠟燭如果有呢啲詛咒啊，呢啲嘢咧係會唔係咁順利。所以我哋中途做法事，我哋有做好多嘅化解同神請神啦，去處理係要有做嘅。所以呢個詛咒咧就為即係負能量攻擊嘅一種。呢個係要處理，因為你唔處理嘅話咧，佢跨世代咧，有時喺你嗰度或者喺你嘅仔女咯，一路，但係佢用唔同嘅形式呈現啦。有時可能係身體嘅病痛，有時可能係一啲情緒病、因果病，你唔知嘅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下咧，我有呢個作曲嘅才能啦，叫做咁關唔關上天賜俾我一啲能力，有或者有咩任務？尤其是喺我重見光明之後，答你啊！你喺希臘同埋喺奧地利咧、歐洲兩世咧，你係一個作曲家嚟嘅。咁咧，你有兩個樂器你好精通嘅喎，你可以考慮學翻，就係 cello 同埋 violin，即係拉嗰啲你弦樂嘅嘢咧，你係可以，因為呢啲好容易學嘅你。你係你個細胞有記憶啦，你前世有記憶啦，咁。呢個就兩世係歐洲嘅。你咧做天人，有一世做天人咧，你又係咧，你作曲會作啲梵音嘅喎，即係你普渡。天人嘅意思，天上嘅神仙啦，係啦，又未去到係佛祖咁高階嘅啲天人，就係天界修練嘅人啦，天人咁又係會有作嗰啲梵音咧，做普渡嘅，所以變咗你其實你咁多前世有80%以上都係同音樂有關音律相關。咁咧嗱，好多人都唔知咧，呢個同宇宙法則係有關係。好多人咧唔即係我哋一講到法則咧，大部分人會知道係因果法則啦、吸引力法則啦，呢啲我成日講噶啦。其實仲有一個叫音樂法則嘅。咁咧你係啊，所以咧宇宙之道咧，我唔講咧，好多人都唔知㗎。有音樂靈感天分嘅人咧，係成日會同音樂嘅法則共同合作咧，去創作喺唔同嘅時空創作好多嘅歌。我哋之前通靈過咁多明星咧，其實佢哋係全部人咧有呢種天賦。家駒咯。家駒啊，佢嗰啲係好誇張嘅，直頭一個傳奇咁樣嘅世界性。無論佢其實首歌咧譜咩詞都好啦，入晒腦嘅，我哋都嚇。所以你係有呢個特殊嘅技能，即係你好同你好多個前世有關係，離不開係嗰個音樂咯。咁我想問咧，即係而家咁啊 Sam 哥啦，嗰個眼好翻啦，咁而家又開始再重新呢個做翻佢嗰個老本行啦，俗啲叫做。咁嚟緊嘅條路會點樣咧？係嘛，Sam 哥？可以測埋將來嘅。係啦。你咧，其實你咧幕前幕後都適合嘅。咁咧，我讀到個信息就係咧，多啲做幕前，令多啲人認識你嘅。你咧係，如果你想你嘅歌多人聽咧，你完全用呢個故事帶動係好好嘅。即係其實咧好多人都係揾緊呢一種嘅共鳴感。係啊。你點知啫？我諗住同阿 Sam 哥去繼續拍 YouTube， 有機會。點解你好似乜都知啊？未講你都知啊？唔係，我真係即場通出嚟。你問阿祖哥，其實全部，因為我唔知你哋之前有素未謀面啦。傾過呢樣嘢。我同阿 Sam 哥，我覺得 Sam 哥嘅歌咧，除咗多啲做幕前真係可以。除咗即係你填詞寫得好之外咧，同埋
經過你把口嗰啲震盪啲聲咧，好有嗰種畫面啊！你同埋咧，你之後有機會有團隊嘅喎，你嘅團隊咧有啲90後同00後咧，同你嘅志向係一樣咧，好想用一個故事歌聲感動人。咁你哋咧會玩啲 crossover 嘅喎，即係譬如你嘅音樂同佢嘅音樂，跟住你就發現哎呀好得意喎，撞埋一齊。你哋其實係一個小嘅團隊 team 係啊，你會 form 一個 team 嘅，而嗰啲係好可愛嘅90後同00後，你會好開心，即係你會當咗佢哋係好似自己嘅契仔契女，你每一日都係好開心喎！睇到你係喺個音樂之旅入邊，同觀眾個共鳴，同埋係你其實反而你又唔係話我講啊，我要賺幾多錢乜乜，你係覺得呢種快樂係無價咯。唔係諗賺錢㗎啦，呢種係啦。你唔同我喎，我係諗賺錢㗎。咁各取所需咯，合作咪啱咯。唔係可以同時擁有嘅，即係又開心又可以擁有金錢嘅。我覺得而家同人哋寫歌咧，寫到人哋心入邊想諗嘅嘢，或者即係寫到佢嘅故事，我就會好開心。唔知點解我開心過佢嘅。佢個喜悅，所以頭先我話你係將呢個開心喜悅你擺第一位，而唔係錢。好有滿足感。係啊。我哋冇夾過啊，講明先啊。其實 Sam 哥，我想講佢每一首歌咧，除咗靈感，佢真係成啖心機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其實同阿祖哥一樣啫嘛，好多人睇你個煮餸都睇唔到你個心機，我睇到咧，我睇你個頻道有時，我都睇到你有放啲小心機喺入邊。有心機。即係你有啲位咧，所以亦都好引起到觀眾嘅共鳴。我哋煮餸梗係咯，我哋每一次都諗些少嘢去講俾大家聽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話其實我哋每個人嘅能力天賦，譬如我話通靈啊，祖哥啊煮餸啦，阿 Sam 哥啊唱歌啦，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可以發揮自己嘅天賦，而讓到我哋身邊嘅人咧係好有共鳴。咁首先我都我想借呢個機會好多謝觀眾啦，即係最近我好多嘅個案朋友，佢哋都話Kitty 老師你啲片其實我重睇咗好多次，都覺得好震撼啦，好感觸，同埋好似講緊我啊！好多人話俾我聽好似講緊我，所以我點都要拜訪一下你咁樣。咁我話都好感謝大家嘅支持。係啦，喺呢度咧，我哋總之即係嗱咁講啦，今日好開心啦，Kitty 老師幫咗阿 Sam 哥啦，嗱解決晒啦喎，Sam 哥舒服晒啦係嘛？有冇嚇親你啊？個前世冇係嘛？好似飲咗杯涼茶咁啦，全部舒服晒。即係有啲驚驚地，點解自己會咁嘅咧？咁暴戾啊嘛！咁係啦，我諗唔到自己。冇嘅，你前世你控制唔到啊嘛，你唯有控制你呢世嘅啫，阿 Sam 哥啊。你做呢世好簡單，你作多啲好歌就得啦。仲咪唱多啲好歌。咁你就回饋翻你嘅前世，等佢嘢咧唔好再咁。今日講啲咁開心，會唔會拍多一集？等我唱下啲新歌。梗係我數集都好啦，一集啊！你冇話法真係，唉，好啦，咁啊呢集咧亦都多謝 Kitty 老師咧，就呢個叫做通靈問事啦，呢個過程拍晒俾大家睇下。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咧，第一時間咧可以聯絡小助手揾 Kitty 老師啦。咁另外咧，你哋想阿 Sam 哥咧喺我哋嘅頻道裏邊出現多啲咧，你就留多啲言。咁啊 Sam 哥就會出現多啲啦，好嘛？咁啊呢集到呢度啦，大家記住我哋係呢個叫做靈神空間之法界領航，身邊呢位係中年好聲音嘅 Sam 哥。咁今集到呢度啦，大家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啦，撳個鐘仔，記住撳訂閱。好啦，呢集到呢度啦，同頭先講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正。Very good。Good job。